未啊？聽朝好唔好啊？我問過場館啦，佢話可以唱到今晚凌晨3點嘅。好，再次俾掌聲我哋兩位非常優秀學員梁珊珊、陳柏希 Thank you， 多謝多謝，再要多謝今日嘅呢個主辦單位啦，係咪？我哋 Dancers，Thank you。當然咧係咁順利能夠舉行呢個演唱會，啊除咗頭先兩個學員之外，仲有好多單位啊嘛，係嘛？係啊，我哋都要多謝佢哋，冇佢哋呢個演唱會唔會咁成功嘅。首先我哋多謝主辦單位雲頂世界 ，Thank you。仲有陳燕堅嘅爵士娛樂，多謝晒。多謝我哋嘅戶外廣告 Eye Candy S。宣傳媒體 Melody，Thank you。網上媒體 Xbox 同埋哇，時間唔早咧，哇，咁就16年啦，我哋眨下眼係啊，16年又16個月啊！嗰陣時你唔止瘦16磅，係啊，我而家係3個裏邊最肥嘅，我諗唔到，竟然。不過你瞓覺水腫啫，我覺得呢份情義，我哋三兄弟真係好難得，從開始第一日開始，真係諗唔到會有。我估唔到一樣嘢就係原來一個扮嘢嘅3個高矮肥瘦嘅咁嘅奇離怪都可以成為一個組合嘅，可以做到16年。呢個係全靠你哋觀眾支持我哋三兄弟咁多年，真係有啲真係由細睇到我哋大嘅，多謝你哋，多謝。今日終於有啲大人咧帶咗啲未睇過我哋嘅嚟啊嘛！係啊，真係好難得啊，真係幾代㗎啦！真係有啲新粉絲啦，係咪？係啊，多謝你哋。咁啊喺度，我哋咧記得以前咧好容易咧一聽到我哋上一代嘅福祿壽志偉哥長校長同埋Lego 嘅時候，哇！佢哋一唱個溫拿出去咧，就好中意唱一隻歌咧，全世界一齊唱，都係叫朋友。係。但係我覺得我哋唔單止係朋友，去到呢一刻，我哋直情就係兄弟啊！所以希望大家下次想唱朋友嘅時候，不妨換下隻歌，唱我哋呢一隻兄弟。